爸就得㗎啦。你放心啦，美麗，萬大事仲有媽媽喺度。既然美麗佢份人咁有正義感，最啱就係做檢察官。美麗佢不嬲都唔會原諒嗰啲蝦蝦霸霸嘅人嘅，佢最啱就係做律師。我話做檢察官就做檢察官。律師啊，我做律師啊！林小姐，你出手啦！冇用㗎，呢場交我都冇能力可以阻止得到。好耐之前，我爸爸同媽媽佢兩個為咗我將來做律師定抑或檢察官，就已經嘈咗無數次㗎啦。只要嘈起上嚟，就要等佢哋自己停先得啦。真㗎？只不過林師姐佢明明係想做一個出名嘅偶像㗎嘛。我知啦，唔通佢係怕爸爸媽媽佢哋失望，所以就瞞住佢哋？你呢個人一向都粗心大意嘅，開咗門又唔閂門，開咗燈又唔熄燈，仲成日喺廁所大聲唱歌添啊！乜你又好過好多咩？你買埋嗰啲減肥產品用咗幾多次啊？好心你就咪買啦！佢哋感情咁好，唔可以咁樣㗎，要諗辦法阻止先得啊！都係咩？點好咧？點好咧？點好咧？件事添啊！有啦！喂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你咪真係講道理喎！你呢句説話我可以告你㗎！樂樂，睇下，其實你哋成家人嘅感情係好好㗎。哦，係嗰陣時啊！真係好懷念啊！嗰陣嘅美麗最中意就係去遊樂場㗎啦。嗰日佢仲好激動添啊！我記得佢企喺遊樂場嘅大熒幕嗰度。冇錯係啊，當時仲播緊星喺星光樂園表演緊嘅片段，佢仲睇到眼都唔眨添。就係由嗰陣開始，美麗佢就話想成為一個偶像啦。